大家好，又係歐文鳳嘅粵劇廣場。今日就暖翻啲啦。今日講咩？就講翻回應翻網友啊，佢喺長江留言話啲曲詞同唐滌生嘅比較嗰啲嘢啊，即係提翻，即係我點解會覺得自己肥水之前嗰時已經係叻過唐滌生，即係提翻究竟佢叻喺咩地方？其實呢個係社會嘅即係動態發展必然出現嘅現象，唔係我特別叻或者係唐滌生特別差。其實一代新人勝舊人，長江後推前浪係必然嘅。咁啊，企喺前人嘅肩膊上學晒佢啲嘢，再發展好過佢係正常，好唔過佢即係自己冇料到。呢一個係事實上係咁樣咯。咁啊，啲人亦都關心我身體，咁啊講翻點解我會病咧？其實咧，我係中咗 Covid 一種病毒。但係嗰個唔係 Covid 主要嘅病毒，佢都變咗唔入列嘅，即係唔入佢嗰個系列裏邊，但係都係屬於 Covid 嘅。咁但係呢個病毒咧，佢就影響咗我嘅腸同埋我嘅上呼吸道。咁我嗰陣時咧就即係一個人住啦，咁啊懵懵地啦，喺度瞓到唔知道日夜，咁你以為瞓咗4日，其實瞓咗2日。咁啊自己係嚴重脫水，嚴重脫水咧，所以點解嗰陣時要入醫院咧危險咧？就因為咧。脫水影響到肝腎嘅已經係，咁我肝腎嘅酵素係飆升到危險個環境，即係如果繼續落去，真係會命都冇㗎。呢個就係嗰陣時嘅情況。咁所以咧，我1月12號首演嗰日咧，佢肯俾我去參加嗰個先導優秀劇本計劃嗰個嘅面試嗰度咧，係俾咗幾個鐘頭我。咁我做晒啲嘢翻去醫院，因為點唔俾呢？其實我係需要打呢個抗生素針，要按時間打，所以佢12號唔俾我出嚟。所以其實嗰陣時已經身體好咗好多。咁啊13號佢終於俾我出院，就嗰啲抗生素轉咗口服。咁我都食咗幾日藥。咁你問我而家身體點咧？其實之前咧嘅腳都係冇力嘅，所以我係篤拐杖行。咁可能我今日出去睇下吳敏婷做呢個白兔會，我都會篤拐杖，因為避免俾人撞到。我有骨質疏鬆，一撞一跌斷骨就好麻煩。咁而家係個身體係咁啊，恢復咗有8-9成啦，10足我未有。咁我26號我都仲要去覆診，喺仁安醫院度覆診。咁啊身體嗰方面咧都尚算粗安，因為對於我嚟講咧。我本來諗住自己唔長命啊嘛，呢個亦都關係到我點解我會賣平飛做新手呢樣嘢，我都會講埋。所以今日主要講2個問題，即係本來我已經錄咗係講戲曲史嗰方面嘅嘢，錄咗第一段嘅。但係咧今日咧，我咧就係會講翻網友對嗰個疑問，同埋我點解會覺得自己可以繼續搞呢個粵劇嘅原因，同埋我搞粵劇因為我點樣去做班。因為咧就我係栽培新手嘅，我係有我嘅理念去做班賣飛啊，大家都發覺我賣飛特別平，咁我講清楚我做班嘅方式，咁亦都睇下其實我係對而家嘅現時嘅職業班主係一種壓力嚟嘅，即係我做法一種壓力，咁冇辦法，大家理念唔同啊嘛，咁所以我哋會講清楚呢件事咯。第一樣嘢咧。喺我呢個長江人嘅停船站借問裏邊咧，其實成個戲當然好成功啦，我都好多謝大家，因為唔係一個人可以做得到嘅嘢，粵劇係一個團隊嚟嘅，即係就算一個下欄啊，一個報警嘅工作人員啊，佢哋都好有影響嘅。咁啊，唔係一個人可以居功嘅，一定係大家一種共同一種嘅努力嘅成果。咁樣咧，亦都符合咗我當初預期，有我啲跑迷啊睇完之後三觀震碎。因為你睇翻而家呢一個做法同佢做李後主嘅做法，雖然我知阿康仔咧就係有做過舞台嘅嘢，但係始終係傳統嘅嘢突破咧係麻煩啲。咁呢一個長江行咧係花咗錢嘅，花咗錢去做製作嘅。仲係不斷添嘅，但係因為佢係差唔多賣滿啦，有幾廿張飛剩啦，加埋好似30-40張飛剩到啦，唔係剩好多嚇。咁樣咧應該係近期賣得最好，同埋我雖然賣得平，但係我都係可以 cover 咗大部分嘅支出。
成套戲我據初步而家計咧，即係我哋嗰啲人工，我同我家姐係冇人工收嘅，義工啊、編劇啊、導演咩都冇收嘅。當然我交報告時就係話有計數啦，因為要交翻俾佢沙田嗰個場地伙伴計劃去計數嘅，咁你一定要俾佢知道。但係實際上唔計我同我家姐嘅人工咧，我係蝕咗55000到啦，大概係非常之少嘅。做2日蝕55000。如果你一般嚟講咧，而家嘅市道啊，你又做2日舊戲蝕55000，人哋講你唔係蝕咩錢咯。我試過做1日舊戲，蝕7萬蚊，蝕10萬蚊都試過嘅一晚嘅舊戲啊。所以你話佢咩？我覺得係個成功嘅，因為真係攞到觀眾嗰個支持，賣到飛。咁我係請咗40張飛做咗出街啦，係咁解咯，即係2日。咁呢啲唔係派，因為呢啲即係係啲行內嘅朋友啊，或者係前輩啊咁樣啊，咁啊都係咁請佢嚟睇咯。咁唔係送好多張。咁有位人士咧，我唔知佢話我請佢睇，其實冇啊。咁我都唔明，我初以為佢睇係阿心蓉嗰邊俾嗰張飛，因為我俾2張飛，心蓉同佢媽咪睇啊嘛。咁原來又唔係喎。咁心蓉話同佢媽咪睇，咁我張飛咁我冇送我俾佢嘅，我唔明啊。即係佢講呢番説話係咩意思咧？但係你話佢送佢1張飛啊，你唔好話我派飛啊嘛，唔可以話咁攻擊我噶嘛。咁但係真係冇送過，咁啊當日嘅事係咁樣啦。咁樣咧呢套戲嘅 feedback 翻嚟咧，有一個網友就話：你睇下歐文峰啲曲詞啊，點啊，就主要講嗰個採桑曲嗰段曲詞，其實係小曲嚟噶嘛。你小曲填詞呢個受9聲限制嘅，咁我覺得寫得唔錯啊，嗰段曲都。至於佢話我啲曲詞咧俾唔到唐滌生，咁我就即係講翻，其實我話我肥水之戰時已經發覺自己好過唐滌生係咩嘢嘅來龍去脈係乜嘢。其實太多人唔明唐滌生個劇本嘅優點同缺點喺邊度，所以咧你哋好多時候咧有一個錯誤嘅睇法，成日講個唐滌生啲曲詞好有文采，其實呢個係德叔佢傳出嚟嘅。實際上咧，佢啲曲詞唔係有文采，佢係情詞嚟嘅啫。其實情詞喺某程度上好嘅有文采點嘅。咁啊即係基本上就可以講係唔明白點樣判斷好同唔好咯。呢個就我見到嘅現象。我喺90年決定研究唐滌生嘅時候，因為我一直有做創作嘅，寫小説啊，有寫詩詞呢啲嘢嘅。咁我就知道唐滌生嘅文字功夫唔係咁好嘅，但係佢寫情詞嘅功夫係好好嘅。呢個同佢係畫家出身有關嘅。所以你話我哋話佢文字係好定唔好咧？如果你同一個中文嘅修辭嘅睇法，佢用錯典啊、寫錯字啊，咁嗰啲嘢，咁啊梗係唔好啦。因為佢基本嗰個技藝都掌握唔到，即係好多好基本嘅一啲嘢嘅知識，佢係錯咗嘅。咁但係佢一個畫家啊嘛，佢學畫畫噶嘛，咁呢樣又唔可以深究。而且佢最主要係佢喺嗰個時代，即係佢生長嘅時代，佢係30、40年代受教育噶嘛。佢應該1930幾年讀完呢個繪畫㗎啦，已經係佢哋嗰陣時嘅文字嘅中文文字係水平係高啲嘅，對比而家啲人嘅中文水平就真係好差㗎。咁所以咧，我嗰陣時睇研究嘅時候，我都發覺其實啲人點覺得佢有文采，其實唔係佢有冇文采，係嗰啲睇嗰啲人咧，一般嗰啲觀眾咧，佢自己中文水平差，佢唔明白。咁當然唐滌生有幾段曲嘅文采，但係咧佢文采用得係咪咁好嘅另一回之事。主要佢得個揚州解心2樓啊，或者嗰個揚州2樓啊，即係一個就《再創梅記》，一個就係嗰個《紫釵記》嗰度，即係陽關節樓嗰段。即係佢會有一啲叫修辭手法喺裏邊用咯。即係比如落境寫哀啊咁樣。如果你陽關節樓嗰段，佢係陽關道本是平生無夢島嗰度咧，其實係落境寫哀咪呢個有手法嘅。咁其他佢嘅手法就唔強嘅，佢嘅文字，但係情語嗰度佢就好掂啦。情語就好掂啊，因為佢咧係畫家咧，佢有直觀嘅功能力咧，佢可以將個感情直接貫徹咗落去。
咁其實唐滌生文字優勝嘅地方就係情語，唔係文采。咁呢個評斷嗰個我哋話佢文字同佢其實兩回之事。我文采絕對好過唐滌生嘅，情語我都得嘅。咁啊當然我技巧上比佢好，因為嗰個問題就係大家背景唔同喎。我真係修讀中文㗎嘛，我係修讀中文，我係中意讀中文，我中意寫作嘅。我小學已經開始係寫作投稿，咁我啲中文好其實係好自然嘅，唔係話咩都話你。我中學嘅時候，我基本上一日睇8份報紙啊。睇8份報紙咩意思咧？你接觸到唔同嘅文字嘅通俗嘅，或者一啲故事性嘅都有啊嘛。我都會睇副刊噶嘛。咁好似嗰陣時睇《紅毛聊齋》，《紅毛聊齋》其實係葉靈鳳寫嘅，葉靈鳳好出名嘅。葉靈鳳就出名到俾阿魯迅鬧佢嘅。咁但係佢係喺成報度做副刊噶嘛。咁係一個好叻嘅作家嚟。咁但係啲人咧去睇啲報紙，因為呢啲係啲人一寫荒廢文章，佢唔識分嘅咁樣咯。咁但係嗰陣時我係中學嗰時已經睇佢啲嘢嘅，即係葉靈鳳嗰啲嘅咩嗰啲嘅文章嗰啲我有睇。咁所以咧，你話文字功夫唔係我主要同唐滌生個分別咯。咁問題就係佢大家嘅專嘅方向都唔同。咁嗰位網友又對比，其實佢好傻，因為我知道嗰個都係跑迷嚟，冇嘢好講啊，因為三觀震碎咗啊嘛。即係你而家講真句，佢賣888蚊，我賣400蚊，我仲要內銷嗰時有9折添。即係如果你真係我作為一個普通觀眾，我要揀一套戲入場睇嘅話咧，我相信咧，即係平情而論啊，即係冇任何嘅傾向性咁嘅情況咧。又知道個戲嗰個表現方式係點樣，都係睇長江行，都唔會睇李後主。咁冇嘢㗎，因為你始終龍劍生係老啊嘛。呢個叫粵劇係青春嘅藝術，青春嘅演員嗰個演技未必及老嘅人，唱功未必及老嘅演員。但係老嘅演員咧，個形象係符合唔到㗎嘛，符合唔到。咁佢哋係有呢樣嘢，佢哋可以教人。佢哋可以傳授佢嘅知識，佢可以示範演出。其實想做翻一個職業演出，其實咧，我覺得有少少都係做唔到嘅。呢個就係咁樣。咁啊，跑車其實咧，就我諗啊，做完呢個2台都要接㗎啦。佢冇再做都冇意思，因為佢而家都係個飛係，即係我估計係做啦。咁佢再做都冇意思啊！攞錢出嚟蝕咩？佢哋唔會咁做咩？好多老倌係唔會攞錢出嚟蝕嘅。呢個第一個問題。至於我話我喺肥水嗰時好過唐滌生嘅，就係佢哋就唔知道。其實我指我好過唐滌生，就係個戲劇結構。其實我係讀戲劇噶嘛，我讀戲曲噶嘛，戲曲研究同埋余明清文學，同埋我專係比較研究就係唐滌生同湯顯祖，即係《牡丹亭》同《紫釵記》嘅比較研究嘅論文嚟嘅，所以要讀埋啲編劇導演嗰啲課程係咁解。咁我亦都喺由一張白紙咁樣做出嚟。我90年嘅時候基本上我係唔明曲式嗰啲咩都唔明，咁啊係咁做出嚟。但係去到我喺呢個世紀初嘅時候做呢個肥水嘅時候咧，最主要係我突破咗啦。我喺成個舞台啊，嗰個場景嘅劃分啊，我係好成功。因為其實通常我係做咗個餅出嚟，而阿威哥再挑花嘅做法就係咁樣咯。即係佢真係一個導演，但係我亦都真係一個編劇。我係俾到好完整嘅素材俾佢去做挑花。咁我呢個完整素材其實我就已經知道，我勝過唐滌生就喺結構度。因為我亦提過唐滌生，佢寫個結構就係圓形人物同埋扁平人物嘛，一個係立體，一個係線性，佢互相就係個圓形人物啦，即係立體人物，即係深化個場景嘛。嗰個線性就係推動，即係線性嗰個即係任劍輝嘅角色就問你係咪長平公主？嗰個長平公主就係個立體人物，就我認又點，唔認又點，好多嘢考慮噶嘛。呢個就係佢後來個結構。咁其實佢最初走嘅時候咧，佢走蝶影嘅時候都未係完全係咁樣，所以你睇蝶影嘅規矩用嚟係唔同嘅。咁所以阿仙姐嗰陣時聽下盧偉源老師啊，即係小思老師講就話，仙姐係讚賞呢一個蝶影嘅。但係去到蝶影之後，佢已經係固化咗。但係固化佢冇想變，佢都有想變。佢想做流水潭院，其實就想變化，因為流水潭院個故事好薄弱。
薄弱，個編劇先有發揮。個問題就係，即係我自己以心為心，我一個編劇咧，你一定係想發揮嘅。我寫劇本好坦白講，當然唔係為名為利，而家一定唔係。但係咧，佢有一條邊喺入邊邊我嘅，即係你一定好想寫，好想寫。你好想寫咩？係寫唔同嘅故事。即係我哋係想去講故事嘅人，就係咁樣嘅啫。呢個就係我面對嘅問題咯。咁所以我知道咧，我喺肥水嘅時候咧，我成功地方就係嗰個劇場結構。劇場結構咧，其實咧可以咁講啊，我係已經將嗰個劇場嗰樣嘢咧，同個故事啊，係一個好整體嘅契合出嚟嘅。往往因應個故事嗰個主題或者係內容啊，然後我先決定嘅形式。呢個係我一直做法。咁咧而家如果你要睇嘅話咧，我喺我抑鬱症開始叫做好轉嘅時候咧，我先重寫劇本。因為我寫完來自仙界的你之後，我就停咗2年，係寫唔到嘅，因為嗰陣時有抑鬱症。咁但係咧好轉之後，我重寫就係呢一個美女與野獸，喺2018年。咁啊，後來咧就仲有寫呢個韓欣蘭啊、納蘭性德啊、姐妹英魂啊、長江行啊，同埋而家最新呢一個嘅大明哀歌。寫慢咗好多，我以前1年可以寫8個劇本，而家寫少咗。但係其實我時間好短，呢個寫35日大明哀歌。長江行同埋納蘭性德都係寫咗2個月。嗰個姐妹英魂都係2個月度。韓欣蘭係稍微長咗少少咁樣咯，因為嗰陣時係慢慢轉落嚟。其實寫劇本咧快慢唔係代表好唔好，係你有冇嗰個橋出嚟。咁但係咧，如果你有睇我嘅戲，你會發嗰樣嘢。點解我有結構成功咧？你睇《美女與野獸》，韓欣蘭個啱轉翻好啲，比較近傳統一啲嘅寫法。韓欣蘭就會有抄多啲威哥嘅嘢。咁啊，再去到呢一個納蘭性德，已經係開始要脫離啦。咁啊，去到呢個姐妹英魂啊、長江行，甚至呢個大明哀歌，係完全係唔同方法嘅。咁如果你睇呢啲劇本，你發覺係同一個編劇寫，唔似嘅喎。可能文字嗰個感覺係似同一個編劇寫，但係結構又完全唔同。咁呢一個就係我成功嘅地方咯。咁其實喺肥水之前，我已經可以摸到呢條路，因為我學唐滌生嘢就係次循。就用咗啲原型同立體人物寫，因為嗰個故事人物太多歷史，你唔可以俾太多人展現某樣嘢。咁啊，每個演員啊，就算劉星普做呂不韋都出2場嘅啫嘛，出2場戲。咁你一定要用呢個方法令到佢變成一個半立體嘅人物咯。咁你可以展現多啲嗰個深啲嘅內容，同埋嗰個人物嗰個真實性咧，藝術真實咧係更強嘅。呢個係一種做法。但係做完肥水之後咧，我抌咗呢個方法嘅，因為其實咧，即係寫劇本啊、玩音樂啊，係要忘記晒所有方法，一定靠自然流動嘅，一定係咁嘅。即係如果你玩演奏，你唔自然流動咧，你把琴嗰個感情出唔到嘅。如果你就係睇譜嗰啲就死㗎啦，我話俾你聽。基本上咧，而家玩音樂嗰啲人咧，佢哋而家就睇好似街歌伴奏咁樣。我聽佢呢個停船暫借物，話佢反善中版。後尾嗰句，即係佢又好好聽，好有個情緒出嚟。其實藝術作品最主要就係表現個情緒。你睇梵高一幅畫，佢個情緒係點樣嘅？佢點扭曲嘅？點困獸嗰種感覺係一種情緒嚟。價值就喺呢度咯，係咁解。咁你寫啲劇本嘅時候都係寫嗰個格局、嗰個結構，其實就係你點表達個情緒啊嘛。即係同樣係咁樣啊。你話2場咁嘛，我納蘭性德，我咪全部都係花旦都係主要出2場咯，出2場，但係咧，我用嗰個情緒一個納蘭性德嘅情緒去糾結呢4個女人，將佢擺晒落去，所以每個女人成日出場冇完整嘅背景描述嘅喎，冇㗎。咁啊，佢哋只係佢喺嗰段講到嗰段之後，佢又冇咗。咁但係如果將呢4個女人當係一個女人擺喺一個男人嘅人生裏邊，佢就係一個好完整嘅女人嚟咯。係等於一個女人，即係一個女人同個老公初戀結婚惡妻，同埋後來又變成一個情人嗰種感覺。咁其實結構就咁嚟，同埋咧
你咁樣咧喺個人物裏邊咧，即係我做嘅劇本同人哋唔同咧，我係會有留白噶嘛。留白就等咩意思啊？俾觀眾有想像空間。你要啲戲好唔好睇，一定俾觀眾有想像空間，因為佢會投入啊嘛。即係好似啲人問你去長江行咁樣，啊點解佢會阿凡提同埋呢個會知道嗰個額喺嗰度啊？其實好多解釋㗎。你交代佢啊，佢無意中睇到嘅額係點都係㗎。我唔講就等唔講㗎，咪等佢諗咯。因為呢個係個末節嚟嘅，你要俾嗰啲人諗。佢唔諗，佢就唔會投入嗰個故事同個角色噶嘛。你引導觀眾欣賞一套戲咧，你需要俾啲嘢佢去諗嘅。所以套戲好唔好睇啊？當然你拉到嘅情節好緊啊、轉換啊，但係你有啲嘢就要推動嗰個觀眾去投入去思考。咁啊，長江行我就好開心，因為我自己13號喺度睇嘅時候咧，觀眾係好靜咁睇晒套戲嘅。中間唔會有啲人去傾下偈啊，或者咩㗎，唔嘈㗎個觀眾席。咁即係喺拉觀眾嗰欣賞情緒，我係拉得好好咯。咁其實呢個係個編劇好主要嘅工作。你諗好多結構，其實你要服務咩啊？就點樣去牽動咗觀眾個投入感啫嘛，同佢情緒啊嘛，等佢產生共鳴啊嘛。留唔留白係一件事，留白嘅作用就係令到佢哋可以投入到個故事角色裏邊嘛。所以我立文聖德冇人質疑嗰個莊院仙嗰個審院出嚟就大肚，由頭到尾冇交代佢同阿立文聖德嘅關係。但係你睇個戲嘅時候咧，你唔覺得佢矛盾喎？其實就因為佢將4個女人變成好似立文聖德身邊只得一個女人咁樣，咁你咪做到呢個係技巧嚟噶嘛？咁我點解我會咁中意創作咧？其實創作好似條鞭咁鞭住我，因為咧。我哋係中意諗呢啲嘢嘛，即係你話好似吸毒咁樣，我都係吸毒咁樣，吸毒就係吸呢啲即係故事嘅毒咯。我係要諗到一展現啊！咁而家好似大明愛講，今年會排做啊。今年咧有個新戲就暫時唔可以諗住做嘅，就係嗰個黃心飯，因為其實佢好坦白講，真係要蝕本，又攞唔到資助。咁嘅話咧，我而家有一個方向，可能同佢申請到錢嘅，咁我要等我做咗前部功夫，希望可以27年或者28年會做到呢個黃心飯啦。因為我都想做，因為阿黃老師嗰時咧在生嘅時候，我同佢都傾咗2年偈，咁啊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佢因為走嘅時候咧。阿黎健話啲資料掉晒佢，咁我就你掉晒佢，我走晒佢。我攞咗好多喺身好多粵劇嘅歷史資料啊，講好多嘢。即係啲人以前點做戲啊，嗰個觀感點都喺黃心墳裏面啲歷史資料攞翻嚟嘅。咁我好幸運咯。大明哀歌咧就已經係另一種寫法。咁我俾嗰啲朋友睇或者俾人睇，佢覺得呢個劇本係。喺結構上更勝呢個長江行啊！長江行有人話啊，你寫啲好平民百姓嘅嘢，係，但係呢個又唔係呢個寫皇帝。大明哀歌咧，其實就係根據呢一個中美第9屆電影節嗰個得獎最佳電影《大明劫》嗰個故事個根源。但係當然個故事根源係有睇佢點寫，但係內容咧係完全唔同嘅，所以咧我就冇呢個版權限制，因為個故事係唔同啊嘛，完全係兩回事嚟噶嘛。只不過係因應佢寫呢類嘢，攞翻呢類嗰個故事嗰件事，而且佢有啲嘢，佢即係基本上都係跟歷史嚟嘅。咁裏邊咧就呢個戲特別嘅地方嘛，係個棱鏡結構。棱鏡結構咧，可能喺話劇電影係有機會出現。但係粵劇界冇做過，咁佢點解用棱鏡結構？因為佢係嗰個故事嗰個階層係3個階層，中央最高統治者崇禎係一個階層，中間執行嗰個戰爭任務嘅嗰個宣傳庭，即係莫華敏飾演角色係一個階層，同埋一個醫官離咗職之後喺民間跟佢師傅嘅醫人嗰個吳有可，即係賓仔飾演角色有一個階層。咁呢一個結構有咩特別嘅地方咧？就呢3個層面咧，好似一塊棱鏡咁樣。佢嘅因果關係係由崇禎做一件事，影響到宣傳庭，宣傳庭影響到吳有可。但係你要睇又要由喺崇禎睇到去吳有可，即係由呢3個層面嚟睇實。咁佢中間個因果關係，你要咁睇先睇得到喎。
你就咁講嘅話咧，你變咗嘥口水，人哋唔明白喎。反而你用棱鏡結構就睇到啦。咩叫棱鏡結構？就係我喺一個面投入個光，我經過折射，再折射到第三個面，變成七彩嘅彩光咯。即係個意思係咁解。同埋佢整個戲嗰個結構係好似一個碌嘅一個輪子咁樣，三個層面不斷咁轉，同埋三個層面係有比對嘅。有個比對嘅即係譬如咁啊，崇禎同埋阿周皇后即係坤卿，即係長平公主有一段唱段就去翻宣傳亭，即係阿莫華咪飾演嘅阿梅飾演嘅角色嘅嗰個佢嘅老婆啦。咁從有一段唱段，再加最後就係阿吳又可就係阿斌仔啦，同埋趙春蘭就係阿文婷啦。咁有三個唱段，佢去。係好似滾筒咁樣做法，就好似棱鏡好似碌緊咁樣。咁呢個做法其實係喺粵劇界係創新嘅，咁同埋咧，亦都同呢個長江行唔同啦。長江行嘅音樂大家睇到咧，我用秦腔音樂，好似你停船站借問到嘅秦月啊，秦月其實係按秦腔嘅音樂再去編出嚟嘅一首曲嚟嘅。所以你會聽下佢一啲類似秦腔隨想曲咁樣嘅，有呢一樣嘢嘅，因為佢大家都跟粵用佢呢段音樂嘅時候，其實最主要因為粵劇嘅音樂組員都係嚟自於秦腔嘛，所以我就用佢。咁你聽嘅時候，你睇成套戲嘅音樂唔突兀嘅，但係因為佢哋咧本來秦腔嗰個羅剎係好緊要。即係嗰個節奏好緊要。如果你睇開場嘅時候睇到啊，嗰啲秦腔都係秦腔音樂，佢嗰個節奏感係好強嘅，係有好多急驟嘅，因為佢快。如果你聽秦腔嘅演出咧，睇佢哋戲咧，好似夏河東嗰啲中板咧，好似嗌交咁樣，砰砰砰砰砰，即係一板眼咁樣，好似嗌交咁唱出嚟。咁就係佢有呢個感覺喺度。咁但係咧，去到粵劇嘅發展係唔同咗噶嘛。唔同咗㗎，咁所以大明哀歌咧，其實咧佢喺羅剎方面咧係跟翻粵劇嗰種方式咯。即係當然啦，其實羅剎我就好渣嘅，咁但係咧用嗰時咧，我覺得係有個抄阿威哥嗰陣時嗰啲嘢喺度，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向肥水一個致敬嘅作品嚟㗎嘛。咁有幾段曲都係嘅，咁同埋咧，佢用咗進行曲式嘅，嗰種進行曲式咧，都係一個比較強節奏，所以叫進行曲嘛。咁有啲咁嘅表現，當然我哋而家諗嗰個創新嘅表現另一回事啦，比較武場嘅做法又會唔同啦。咁其實講呢啲嘢咩咧？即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我勝過唐滌生嘅嘢，唔係你諗嗰啲叫文字功夫啊，係嗰個結構。唐滌生咧，佢五大名劇一條橋咁啊，我就咁講嘅，即係佢變化唔到嘛。佢其實想變化嘅。佢做完呢一個《紫釵記》嘅時候咧，佢係想變，所以佢一直想做流水題紅院嘅，即係流水題紅院我嘅劇本名啊，係一直想做題紅記，因為黃啟德個題紅記就係講嗰個題紅葉個故事啊嘛。即係佢認為，即係我推算啊，佢認為。個故事越簡單，佢咪可以發展更多。因為我寫劇本時就係你俾個故事好簡單，我可以推算好多嘢，就自己作好多嘢。即係好似你長江行故事，其實來源最有一個就李白嘅《長江行》呢首詩啊嘛，同埋呢一個崔顥嘅《長江行》呢首詩。咁但係你話佢一個就停船站借問，其實係遇到同鄉咪停船站借問，我咪變咗佢一個叫做重遇咯。佢真係停船站借問嘅，真係問一個你見到面啊？可能我同你係同鄉嚟㗎，咁樣點啊？咁李白就講嗰個雙人婦，即係細個點認識，咁大家即係好似呢一個孔雀東南飛咁樣咯。後尾就佢怨婦思夫咁樣，佢又出咗去做生意啊，眾裏輕別離諸如此類嗰啲嘢啊咁樣。咁但係咧，我就變咗係由嗰好似細路哥一齊長大嗰樣嘢。咁擺翻喺唐代嗰個末年嗰種戰亂咯，因為咧你一定要俾一個背景佢係有嗰個情緒起伏㗎。咁通常佢呢啲嘢嘅時候咧，人生其實就好平淡嘅。人生唔平淡咧，其實係唔好嘅。所以我成日都知道，因為我寫小説啊嘛，人生最好平平淡淡。你越唔平淡，即係你越多波折，越多災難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寫個劇本嘅時候咧，
冇呢啲波折，冇啲災難嘅，冇嘢好睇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咁所以寫嘅時候係用呢樣嘢，而我最大特點就係每個劇本個結構都會唔同，每個劇本都獨立，甚至你覺得唔似一個編劇寫嘅。咁你問我勝過唐滌生就係呢啲地方，我唔會停喺嗰度。而唐滌生嗰陣時嘅最大問題就係佢要唔係佢自己話事，佢有老細，有個團隊去跟隨。我嘅優點就係點啊？第一樣嘢，我真係可以攞錢出嚟蝕啊嘛！我真係可以搞到班嘛！我搞咁多年班，其中一樣嘢就係咧，啲人我哋係養住班人，我為咗搞劇本啫嘛，搞我自己嘅劇本演出啊！我係其中一個我搞班原因就係我要繼續做創作，因為創作咗一條邊喺背後邊我咁樣，我不斷要前進。即係你唔前進，你自己覺得好辛苦。呢個就係我面對嘅問題咯。第二樣嘢就係咧，我比唐滌生優勝嘅地方，或者條件好嘅地方咧，唐滌生搞所有音樂都要靠音樂師傅，所以帝女花嘅時候，因為黃月生嗰850蚊嗰個酬金攞唔到，同白雪仙就產生個矛盾嘅。咁呢個就係後來唐滌生喺創作上受到挫敗啊，又一定要寫呢一個九天玄女啊，寫七號錯夢嘅個原因咯。到後來咧又去到呢一個再上梅嘅搞到音樂嘅嘢，但係佢其實都好被動咯。咁啊，所以佢再上梅嘅寫咗7個月，其實係寫咗好長時間，寫咗好長時間。因為好似我呢個劇本寫35日啫嘛，正常我都係2個月寫一個劇本咯。咁唔係你快就一定差噶嘛？即係我秋月奇談我寫12日啫嘛。秋月奇談啊，其實嗰陣時開山時阿玉哥同埋阿燕姐都讚呢個劇本嘅，就係咁解。問題就係你個構思得唔得啫嘛？即係你好多時候難寫嘅唔係寫曲同音樂，難寫就係嗰個故事你點寫，啲人點反應，個結構點樣，呢個係最難寫。其實喺創作上面，你無論電影啊、話劇啊、舞台劇啊嗰啲乜嘢啊，或者係電視劇啊，最難寫係故事。所以你見啲人成日創作啲故事不斷重抄嘛，呢個寫《西遊記》，嗰個又做《西遊記》，呢個講寫呢個《神雕俠侶》，嗰個又10年後又仲做《神雕俠侶》，好難揾故事嘅。我嘅優點就係我諗到故事，同埋我諗嘅故事就係點解中意咧？我諗嘅故事其實係好天馬行空式嘅，好多嘢係嗰個展現出嚟係唔同。呢個就係我中意寫古仔嘅地方咯，就係咁解咯。咁而家除咗呢個大文區排之後咧，嚟緊有2個劇本咧，其實我好想寫。咁啊，仲有呢個唔計黃心凡呢樣嘢啦，其實黃心凡都會寫嘅。咁啊，因為我都要鋪排後邊嗰啲嘢。咁其中一個劇本甚至係引動到我心喐喐嘅，因為係個小劇場嘅劇本嚟嘅。我都諗住如果搞得掂演員咧，就自己攞錢出去蝕本做嘅。點解咧？因為嗰個故事嘅人物結構係好特殊。其實寫呢啲就係我哋中意寫嘅，就寫呢樣嘢。所以你問我好嘅地方就係呢一樣嘢，寫到故事。音樂上我唔使好似唐滌生要揾嗰啲音樂師傅。第一樣嘢，我研究粵劇史，研究曲式。我基本上我肯定我係當代粵曲曲式嘅最好嘅專家，最叻嘅專家。我係睇到好多樣嘢，即係因為以前嗰啲人咧走錯路，因為粵曲音樂曲式係喺嗰個平仄聲嗰度入手，唔係音樂入手啊。咁好多人就行錯晒路，所以我可以解構咗好多人哋解構唔到曲式嗰啲嘅問題，好似亂彈啊，即係其實留落嚟嘅亂彈音樂全部係7字句咁，佢話7字句10字句。佢哋唔知道，其實亂彈音樂係一種未發展完備嘅板式音樂嘛。佢做咗第一步就7字，所以未轉到10字句嘅。所以即係你唔明白一點，你就去解構。哦，係咁分個句段，但係啲人唔知啊嘛，但係我知啊嘛，就係咁解。因為你睇咗成個，我係睇咗成個 picture 係唔係就係粵劇嘅亂彈嘛？係全中國嘅戲曲裏邊亂彈個發展嘛。第二樣嘢就係一個平仄結構裏邊，我對嗰板式音樂咧，我係比較清楚嘅。嗱，我成日話我唔識音樂，
我係唔識音樂嗰個基本樂理，但係你話我完全唔識音樂就我都唔即係後來啲人話你咪講大話，唔係㗎，因為我認為識嗰樣嘢真係識嗰樣嘢係一個高啲層次嘅，所以我話而家有啲可能玩下手伴奏音樂嗰啲人都唔係識音樂㗎，因為佢哋唔明白嗰個整體嗰個結構嗰樣嘢嘅變化，佢唔知嘛。咁你做頭架通常都一定識嘅，因為佢一定要識嗰個樂理樣嘢，樂理精啲嘅。咁你我就識視奏，我就係識睇譜，嗰啲唔係算你一定係要識音樂。即係好坦白講，你視奏睇譜我都做到噶嘛，一樣係，就係呢一樣嘢咯。咁所以咧，你睇個音樂上嘅發展，版式音樂發展，咁佢其實咧，佢走錯咗就純音樂嗰度。喺個平質關係，你睇到個結構，所以咧，雖然我話我唔識音樂，我要搞到呢樣嘢，就係因為我係平質關係。正正話我唔樂理唔熟，我先搞到樣嘢。咁我就可以喺個版式嗰度變化度咧，我就可以做到多啲嘢咯。同埋喺個接駁啊，音樂嘅接駁裏邊，我係做得好過其他人嘅。呢一個就係我就係知嘅。咁所以你睇而家就停船站仔問啊，嗰啲轉音樂嗰種轉嗰啲版式。好自然嘅，其實呢個就係即係自己研究嘅結果咯。咁仲有一樣嘢係好多人冇我嘅天分就係點樣？我細個其實中意中樂嘅，有學過4堂拉小提琴，但係咧就係俾屋企鬧阻止咗，咁我就變咗我學唔到完整嗰個樂理就咁解。屋企就鬧我話嘈冤巴閉咁樣。咁但係我就不斷都會聽中樂嘅，咁我就在圖書館借啲中樂帶啊，買唔夠錢啦，你借嗰時俾5毫紙按金嘅啫嘛，還翻就攞翻5毫紙嘅，咁我哋會聽咯。咁聽中樂嘅時候咧，我有一樣嘢，因為我係個結構天才啊嘛，呢個係自己都未發覺係做到，因為我做投資都係咁樣賺錢。咁但係咧，我就聽到音樂結構嘅，一聽到音樂結構。呢個就係我優勝過其他嘅地方啦。佢哋幾熟音樂都好啦，幾老資格，佢唔會睇到嗰兩段音樂之間嗰個重複或者重疊性或者接駁性。我做到呢樣嘢，所以你見我喺音樂上搞樣嘢，其實我係比其他人更加容易咯。咁唐迪生咧就做唔到呢樣嘢嘅，佢係靠音樂師傅嘅。咁佢想搞喺我哋睇翻唐迪生嘅劇本嚟講，佢音樂上嘅接駁版式接駁其實佢唔多功夫嘅，佢唔係做到好多嘢嘅啫。其實幾都如果真係喺個編劇嗰度，佢入門高少少嘅啫，唔係好好嘅。咁但係咧，當然啦，佢有任白喺度加持咗，咁啊啲人覺得佢係一流咯。佢如果冇任白，咁佢冇今日嘅唐迪生。但係同樣咁，任白冇唐迪生，亦都唔係有今日嘅任白，係兩者互相相成嘅。咁但係佢喺個時代嗰上咧，佢哋有缺陷，咁所以佢哋去到而家呢度。而我自己咧就係喺呢度咧係有一個好幸運啦。其實加埋晒，譬如因為我冇學到完整嘅樂理，咁我就喺研究粵劇嘅時候，就唔喺音樂嗰度出發，就喺嗰個平質關係度出發，反而走一條對路。第二樣嘢就係天生對音樂感嗰個情緒啊，同埋佢嗰個結構嗰種嘅關係係有先天嘅優於人嘅感覺。咁所以如果你睇我嘅戲咧，發覺啲音樂好聽嘅，因為我係會睇到音樂情緒同感覺到嗰樣嘢。咁啊，所以咧呢亦都幫咗我搞嗰啲粵劇嗰個音樂設計呢樣嘢，係咁解咯。咁我嘅劇本其實咧就好多謝佳哥，因為佢係同我做編曲配戲。因為你有一段音樂喺度之後，喺演奏上你點配戲啊？點分啊？邊個做邊段嘢係需要個頭家做？咁佢係冇人工收嘅呢樣嘢，佢冇人工收。當然，如果攞政府資助，我會俾翻錢佢咯。而家呢啲冇，佢平時都係佢都好中意做。你睇個長江人嗰個音樂配戲，其實佢做得好好咯。佳哥不愧為而家當代嘅音樂大師傅嚟㗎。咁我大概解釋咗我同唐迪生嗰個分別。咁唔好再喺度拘泥我啲曲詞同佢啲曲詞。咁根本上
我寫詩詞嘅，我好早就知道我啲文字功夫、修辭功夫過佢，但係情詞佢係一絕嘅，可以咁講。佢寫情詞一絕，但係佢亦都有缺陷，就係佢唔係寫詩詞啊或者修辭啊，佢通常都要抄自己加一句落去。但係我寫咧就可以唔使抄，或者好靈活地去用晒人哋嗰首詞。即係你睇嗰個《長江行》裏邊嗰個嗰段慢板上場啊，阿心怡嗰段慢板上，我用晒典㗎。但係如果你揞住就唔俾典，你以為好普通寫法嚟嘅啫嘛。但係佢係切合晒個人嗰個身份同埋感情咯。呢個就我優勝地方，即係始終我係修讀中文，我係本科嘅時候係個論文係寫秦觀嘅詞嘅。咁呢個我嘅優點。咁亦都咁講啊。呢個唔係叻唔叻個唐滌生，呢個係我幸運過佢嘅情況咯。因為我讀呢科，佢唔係讀呢科啊嘛。係咁解。我又想講下我嗰個售票嘅情況。咁樣咧，我以前其實咧我好幸運啊。我以前做班揾到錢嘅。我好早就已經試過寫個劇本攞10萬蚊編劇費嘅，係10萬蚊。好早啊，係攞到嘅，即係有呢個收過呢啲錢嘅。咁啊，當然唔係套套收10萬啦咁樣，但係咧係收過，最高收過10萬嗰陣時。而家咧其實而家就應該，如果按個價值比例，我應該收得更高啦，唔係呢個價錢。而且依家做嘅嘢更加多，即係音樂設計啊，即係嗰啲過場音樂我全部做晒嘅，即係我自己做埋呢啲嘢嘅。你而家聽基本上你要長江行所有一個音樂嗰啲嘅過場嗰啲。就停船站仔問啊，佢點撐艇啊，點見到嗰啲嘢驚嚇嗰啲，全部都我做。即係我攞首曲可以度埋呢啲落去咯，係咁解啫嘛。只不過咁啊，即係會做埋呢啲嘢，就唔係單純以前好多編劇係靠音樂師傅幫你加嘅。我自己就唔需要，但係編曲配器一定係佳哥做嘅。咁樣咧，我因為好幸運啦。同埋咧，我而家最近研究心理學，睇榮格嗰啲，我咧就如果按人哋一通俗講嘅16型人格咧，我係嗰個好稀少嘅 INFJ 嘅人格嚟噶嘛，性格嚟噶嘛。即係我係一個會好講理想，好講去即係培育發展嘅人嚟嘅，即係係個咩倡導者同領導者嚟嘅。佢話喺按榮格嗰個16型人格，我係喺呢個世界上係1% 嘅人嚟嘅啫，佔1%，100個得1個啫。正如我 IQ 嘛，亦都係大概係2% 以內啦。我係130幾 IQ， 喺個嚴格嘅話，我係個天才呢樣嘢。咁啊，但係呢個性格令到我亦都係個人係好容易受其他身邊人嘅影響。咁但係咧，我近年咧就做咗好多，即係自修呢一個榮格心理學咧，所以我咪講啊，點解我會揭露晒我以前啲黑暗面啊？點樣？因為我要面對自己啊嘛，我係釋放我自己，所以我就對外公講啊，我點解攞唔到博士學位啊？邊個整鬼我啊？我講，甚至俾人非禮我都講埋出嚟。咁啊講呢啲嘢點解？令到自己個心冇咗掛礙，你面對自己黑暗面去做啊嘛。咁我嘅性格同樣係咁啊。之外咧，我係好習慣去栽培人，所以我又覺得我又唔係要嗰啲俾我栽培過啲新手話你要多謝我，我從來唔係咁，即係我淨係走你自己理想路線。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咧，我喺嗰個營運戲班嘅時候咧，我有一個考慮，我唔會派飛。點解唔派飛啊？因為我入行開始我就好清楚認知粵劇係商業藝術嚟嘅。啲人話你攞到好多政府錢，攞得政府資助。我而家都準備繼續攞政府資助。個問題咧，我自己內心唔覺得係一定要攞政府資助嘅。即係當然你要搞大 show，你就一定要。其實平時維生性應該唔好攞，因為你一定要靠個市場至得嘅。呢係第一個問題。唔派飛嘅意思就係點解？如果你派飛咧，就派死個市場。我呢次收到你派飛，下次你做咩戲都好，我睇下你幾時有批發，我唔會買噶嘛，唔會買飛噶。
咁而家至少啦我搞嘅班咧，你就唔想諗到可以有機會派飛啊，唔使諗啊。即係要做到樣嘢，佢哋一定要買飛，呢個係個觀眾嘅責任嚟噶嘛。咁如果你派嘅時候咧，因為我嘅人生經歷裏邊睇到有幾個演員，佢係有錢收嘅，有啲阿太俾一大筆錢，佢咪派飛咯，一樣派死嘅。其實佢諗咩冇人睇咯。幾個演員我都睇到係咁啊，搞唔掂。有個仲得意啊嘛，個班主就話同嗰啲戲迷講：嗱，你每人買10張飛，160蚊，我俾收你半價，80蚊，10張係800蚊。咁佢揾10個買咗100張就8000蚊，佢咁幫補自己。但係佢嗰個演員咧，第2、第3價錢咧，即係中間價錢賣唔到嘅，冇人買嘅，因為一定有飛派啊嘛。係嗰啲你攞10張出嚟請，嗰攞10張出嚟請，係有啲情況發生，係事實嚟嘅，發生咗。咁另外咧就點樣咧？亦都有個演員啦，佢係都係專業，佢唔錯嘅。但係佢啲戲迷啊派飛做滿佢，同佢做滿，錢歸我喎。我試過一日做一場戲，無情白事多咗幾萬蚊票房係俾我落袋嘅，佢哋唔會問我攞翻嘅。但係我都同佢講話，唔好咁樣做，我唔想累死你。派飛係會累死個演員，累死個市場，所以我堅持唔派飛。但係當然我都有派過飛，試過㗎，唔係話冇嘅。咁同埋有陣時都好被動，因為政府有陣時要求你一定達到某一個嘅水平，所以面對呢啲問題有陣時我寧願唔攞政府資助咯，唔派咪唔派咯，蝕咪蝕咯。你派飛嗰啲錢咧都係你自己嘅啫嘛，啱唔啱？收唔到㗎。咁我寧願即係諗起諗，我有少少錢，我寧願都係唔派，堅持唔派就咁解啊。呢一個係一個好被動嘅環境，你一派就死㗎，咁解。咁第二樣嘢咧，我請新秀。其實我請唔請新秀都好，我賣飛一定平喎，因為點解？個市道差啊嘛。喺我立場嚟講咧，就係我要維持嗰個市場。就有啲人即係經濟可能差啲，我睇少啲戲，你平俾佢睇咯。你維係住嗰啲觀眾戲迷嗰個欣賞嗰種興趣味啊嘛。所以我寧願賣平啲飛，都要維持佢哋可以入場去睇戲。咁但係另一方面咧，我係俾好多機會新秀，因為我從來個立意都係做呢件事嘅。我咁多年，因為我係訓練新秀出身㗎嘛，我搞學院出身嘅，我一定係會俾機會新秀做。咁並唔係為咗慳佢啲錢，即係好坦白講，有陣時啲人會話：你為咗慳錢啊！但係如果我呢兩個小生同埋嗰個二幫換一個大少少，可能多過2、3千蚊，3千蚊到嘅成本嘅啫喎。因為新秀始終有個基本成本噶嘛，但我賣飛可能賣貴幾十蚊飛喎。實際上我咁做，可能我請嗰啲高一級嗰啲嘅老資格一啲嘅演員，可能我個票房會仲多咗錢喎。但係我唔敢做嘅原因就係，即係我自己係令自己覺得個責任要栽培新秀咯，即係我係咁做咯。咁啊過去咧就不斷有人攻擊我，就話：佢啲班差，因為佢請嗰啲新秀人工平，但係佢唔知道我請啲貴啲人工即係收貴佢幾十蚊飛，我反而其實可能賺到錢多啲添，同樣咁嘅入座率，但係我都唔做嘅，即係其實我計過條數嘅係咁樣咯。我試咗計過條數，咁我唔敢做，呢個就係我當其時嘅諗法。咁咧就有甚至啲人話佢下欄都人工平，但係佢哋唔知道啊！我好坦白講，而家我手底下嘅下欄咧，最低嘅人工比出邊多10蚊啫，係多10蚊，唔係人工平㗎，我冇平人工俾人哋嘅。但係我一出嚟做班咧，做班主咧，就對嗰個行業好大壓力。我唔係諗住賺大錢嘅人，但係做班係賺過錢，以前係賺到錢嘅。係真係賺到，有時接咗政府 job 啊，攞政府資助係會賺到錢嘅。咁但係我唔係我嘅目的嚟噶嘛，我一直都有嗰個目的就係做維繫翻個市場個健康發展，培育新秀。咁我亦都唔係咩，我以前試過啦。我諗香港冇人，有人都講嘅，
我賺到錢，咁啊啲老官小爺佢哋啲下欄冇得去，我每人發20蚊咯。嗰陣時20蚊食碗麵到啦嘅情況咯。點知發20蚊之後發多幾次，嗰啲人話20蚊唔夠食喎，我咁講咯。咁我話唔夠食啊，咁我慳翻咯。咁啊初嗰陣時愛群問我，因為愛群已經收過呢20蚊，以前都係即係嗰個衣箱啊，心儀嘅衣箱啊。咁我就話咁我冇噶，咁你哋話唔夠啊嘛，其實唔俾係道理嚟噶嘛，俾係人情嚟嘅啫嘛。咁我又冇做咯。咁我唔係一個睇錢嘅人，天生唔係一個睇錢嘅人，呢個係我。咁所以咧，我做班咧一直嚟講，我係做栽培新手，同埋我賣平飛。咁賣平飛有咩問題咧？我話俾你，其實賣平飛係蝕緊嘅。喺24年12月咧，即係本來長江行第一個預備組就係12月30、31號噶嘛，喺高山新翼，但係我後尾轉咗人啊，改期又改到而家啱1月組啊。咁嗰時就揾咗振文同埋阿黃傑清做，我可以賣340蚊飛嘅，我賣340蚊飛定360，我唔記得咗。總言之咧，係平嘅。咁啊，振文同莊遠書420啊，同心龍都400。咁啊，林珊珊問我點解你賣到咁平？我話我預咗蝕，真係預咗蝕嘅。因為嗰陣時其實我都諗啊，我如果做長江行可能蝕10萬至15萬。咁我而家你做咗新呢啲舊戲，蝕少少咪算數咯。咁事實上賣咗1000飛，同樣咁唔計我家姐啊、我嘅人工啊，甚至其他有啲嘢嘅應該要支出嘅錢都自己揞咗都好啦，都要蝕咗差唔多4萬蚊，39000幾。如果計埋有啲嘢咧，係我唔計數咧，計埋落去咧。即係唔計我家姐嘅同我嘅人工都可能要蝕6萬蚊嘅，係咁樣咯。咁樣嘅情況，佢賣咗1000飛，佢得592位，即係得咗184位，點賣都蝕本嘅。咁但係咧，我做法就係、我寧願平少少，而事實上亦都一個經營策略。即係如果我賣到400或者420蚊。可能我一樣真係要蝕6萬蚊啦，唔計嗰啲嘢我都要蝕6萬，唔係蝕4萬。咁樣多咗人睇，我就真係蝕4萬，係蝕少咗。呢個經營方式，但係其他班主唔會咁做，點解啊？因為我點計數都好，我一定係會蝕本嘅，唔會賺到錢嘅。只係我咁做法多咗觀眾，我蝕少咗錢嘅啫。咁其他班主一定係會搏，同埋佢哋撳嗰啲戲迷啊熟嘅，咁佢可以賣到飛，佢點會係賣到咁平啊？唔會咁樣賣到咁平。咁去到長江行咧，我做咧，我預售期內9折，當然有促銷嘅作用啦。另一樣嘢就係因為咧，而家嘅市道差得好緊要，差得好緊要。我亦都坦白講，我試過喺舊年6月做一套戲，一晚演出舊戲。係蝕多過而家呢個長江行嘅5萬5蚊嘅，蝕咗你都差唔多都6萬幾7萬6萬零蚊度啦，未到7萬，就比我之前好蝕到一啲嘅蝕咗7萬幾蚊嗰個仲稍微少少少咯。咁即係睇到個市道係好差，咁所以咧我而家就為咗其實我係有個做法，我係想養住班戲迷嗰個興趣。咁我而家嗱，我而家嚟緊4月演出，好似我做玉梨劫啊，即係阿斌仔同阿心蓉啊，4月23號、4月24做嗰個雷鳴金鼓就阿傑清同埋阿梁振文啊，咁樣咧就全部都係幾多錢咧？呢兩個係我係賣340蚊飛。超正常係400到420蚊嘅，賣平咗大概15到20% 咯。仲特別提供預售期內訂內食飛9折優惠。咁啊點解咧？就係因為養住班觀眾咯。佢哋經濟差啊嘛，佢以前可能1000蚊睇嘢，而家可能得300蚊。咁你不如俾佢係有個選擇權，可以慳啲錢睇多幾套。彩鳳榮華雙拜上啊，同阿麥華文做咗《薛丁西與樊梨花》。咁啊，同埋阿敏婷咧，雙生搭佢就係呢一個斌仔做曹植，
阿華文做曹丕，佢做伏飛嘅洛神啊，都係賣360蚊嘅啫，都係賣360蚊。呢啲正常賣係420蚊以上，咁我就都係慳，都係平，大概15到20% 咯。折子戲佢咁多個演員啊，7個演員主要演員出晒嚟咁滯，我都係賣420蚊嘅。而家嘅做法由頭到尾，我呢台戲一定蝕本嘅，又冇任何資助嘅，1毫子資助都冇。但係如果你唔做呢啲嘢，你點維係啲觀眾嗰個興趣咧？即係我睇嘅問題係整體性，我要推展呢個粵劇，發展呢個粵劇，做我自己可以做到嘅嘢。我唔係淨係栽培新手啊嘛，唔係淨係搞我自己劇本嚟製作，劇場化發展嘛。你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基礎就係受者個觀眾。你俾佢哋可以欣賞到高水平嘅節目之外，可以喺一個經濟困難嘅時候，俾佢哋可以平啲嘅睇，佢可以選擇用少啲嘅錢去維持佢嘅興趣。呢個係而家我做緊嘅工作咯。即係所以你問我啲人話我啲人工係咪平去請人咧？我話俾你，我其實冇平去請人，我係真係要栽培新手係自己嘅目的。第二樣嘢，我賣咁平嘅飛就係一定蝕本嘅，所以班主咧係好唔中意我嘅。但係你問我，我係整體發展嚟講，我一直都好理想，到今時今日都好理想，所以我咪做呢啲嘢咯。咁所以我交代翻我點解會咁做？其他班主都學我唔到，因為唔會有人好似我咁黐線啊，肯攞筆錢出嚟蝕。咁點解我會攞筆錢出嚟蝕咧？最主要咧，其實就係第一樣嘢，我唔係諗住靠大戲揾食嘅，即係我係有我未入行之前都做過古董買賣啊，我有做過呢啲嘢，亦都有做美術品啊，同埋即係藝術品啊，有做投資。我後來主要嘅錢咧，即係揾得容易啲就係投資咯，即係股票同埋樓市嗰啲，我哋賺咗唔少錢嘅。所以我講維生性嘅嘢對我嚟講就唔係一個咁大嘅關係嘅事。第一個問題，第二樣嘢就最主要就我身體一直都好差。我嗰陣時都同大家講過就，我可能過唔到70歲命啊嘛。咁我之前我已經有興趣係主導我去做啲咁賣平飛嘅事之後，咁其實到2019年我做呢一個縮胃手術嘅時候咧，我係個大手術，我係諗住有機會打直入打橫出嘅，就算打直入打直出都好啦。個身體會差落去，因為你仲有好嚴重嘅糖尿病啊嘛。嗰陣時我當然我肯接受縮胃，一樣嘢就希望縮胃唔係醫嗰個小腸氣，係醫糖尿病。結果我走啱一條路，真係醫到個糖尿病。喺我做縮胃之前幾日，我因為自己咧可能生年不永，我就立遺囑，可能聯絡咗某個律師樓嘅，但係律師樓就好多人同我計數，嘥時間得滯。咁我用一個最土法就揾咗兩個朋友做見證，寫咗個遺囑出嚟。咁其中一個就係浮魚藝苑嗰個主席阿 Stella， 大家都可能識佢。我其實個遺囑裏邊咧就寫咗，我會留咗750萬擺喺粵劇嗰個度，如果我死咗嘅話，後來我唔死得嘛，所以我咪出嚟。與其我死之後俾人哋搞呢啲用呢啲錢，不如我哋自己搞咯。咁我諗下750萬咪，如果做20年咪大概每年咪蝕30-40萬咯。咁其實我舊年25年蝕40萬都係我預算之內嘅事咯。咁我係可以做到呢啲嘢，我同其他班主唔同啊嘛。我冇仔冇女，咁我亦都有好有興趣做呢件事啊嘛，亦都好想做樣嘢，所以我今日預咗一筆錢出去蝕嘅。咁你有好多又唔係750萬咯。咁咪喺遺囑係咁係寫出嚟，分咗呢類寫咗。咁咪亦都係2019年喺我做手術2月10號左右咯，嗰段時間，因為15號做手術噶嘛。咁佢入醫院之前幾日就約咗阿 Stella 同另一個朋友喺元朗嗰邊咧，因為佢哋喺嗰邊出現啊嘛。咁我就一間茶餐廳就簽咗我份遺囑咯，做見證人咯，係咁嚟。咁你問我其實做呢啲嘢由頭到尾，我自己都唔知點解。如果你要睇翻個心理學嚟講嘅話咧，榮格心理學，我天生就係咁做嘢。
咁你問我有冇名利之想？我其實已經冇名利之想啦。但係你問我都要做啊，創作，唔係話好似一條鞭後邊鞭住我。我諗咗個好得意嘅故事咧，我就好想寫嘅。我而家嘅情況係咁樣嘛。我諗呢啲嘢嘅時候，我就會每一次嘅音樂我都會諗好特殊。即係大明愛嗰音絕對同長江係兩回事。你睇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好多係好個節奏好強勁嘅音樂，同埋都幾新嘅。咁啊，同埋個結構亦係唔同咯。咁啊，創作其實係我而家目前嘅生存興趣咯。即係好坦白講，我而家有幾樣嘢中意做，一個就係寫劇本，一個就係煮飯。所以而家我都係又整緊啲蘿蔔糕送俾啲朋友啦。咁啊，已經做咗2次，都做咗8底送出去，自己食其實食咗差唔多2底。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咧，就多謝大家關心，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搞粵劇呢樣嘢。我搞粵劇其實而家嚟緊咧，我哋2月28號咧就賣4月嘅飛，喺之前訂所嘅來週飛，乜嘢價錢咧？就算你半價。你嗰張半價飛係90蚊，我都收你81蚊嘅啫，有額外9折嘅。咁歡迎喺個留言啦，就係97737324嘅，仲有一個電話添，係嗰個泳兒星嘅電話。咁而家改做唔係叫泳兒星啊，叫鳳來儀嘅劇團㗎啦，已經係。咁希望大家就可以留意啊，即係97737324嘅 WhatsApp 又得，或者你打過嚟得。咁另一個電話，我喺個下低留低個電話號碼，你哋可以訂飛。我哋都會將嗰幾個臨時單張上傳俾大家睇。但係嗰個折子戲嗰度咧，就仲有2出戲係未定實，所以咧你睇唔有2出你就知道演員，就唔知道嗰個戲碼係乜嘢咯。咁今日到此為止，多謝大家。